煮一個牛心。牛個內臟咧係好豐富嘅營養嘅，呢個牛心咧鐵鉀鎂鈣鋅全部都齊，仲有好多脂溶性嘅維他命，所以咧食佢咧又好食又營養，係一個禮拜食2次都唔會多啊！嗰啲牛心咧而家就係攞嚟切片嘅啫，佢或者有少少筋，佢入邊中心嗰啲地方咧，你可以批咗佢，因為佢基本上係冇分啲橫紋啊、直紋啊，就直接切片就得。大概切到係1/8寸啦，即係大概2-3個 mm 咁嘅厚度啦，係咁嘅樣就 OK 噶啦嚇。咁咧我哋就全部攞去切成片。今日所用嘅材料可以喺視頻下方描述嗰度揾到。咁而家呢啲切好嗰啲牛心咧，你加啲油落去。我哋醃呢個嘢咧，一般咧就要落粉漿啊同埋嘢，但係你低碳嘅話咧。即係唔想食咁多碳水化合物咧，你淨係加啲油落去，佢都會鎖住啲水分嘅。加少少黑胡椒，咁你唔使加其他，即係加啲味道落去啫。咁另外咧，仲加少少鹽，係啦，咁加咗少少鹽，一陣間溝勻就可以炒啦。我哋今日用個酥油嚟炒呢個牛心。酥油係咩咧？酥油咧就係去咗水嘅牛油，其實咧係好健康嘅。當然你買嗰陣時咧，你要買一個草字牛嘅牛油，咁就會好好啦。炒呢個牛心，開咗個火先，擺啲酥油落去，啲酥油放嗰啲蒜啦，因為嗰啲香味咧係可以出嚟啊嘛，啲薑啦，同埋一啲葱白啦，咁樣爆香啲先。我希望大家咧唔好話一定要用好高溫炒到啲油出煙啊咁嚟炒個菜咧，咁咧呢個係好唔好嘅，因為高溫嘅咧啲油咧會氫化同埋氧化，會出有好多致癌物嘅，所以我哋覺得係。應該係慢少少火 OK 嘅。而家個香味，個蒜香味啊出嚟啦。咁你而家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擺你嘅牛心落去啦嚇，擺你嘅牛心。擺牛心落去，因為我哋唔係太高溫啦，咁咧就慢慢煮佢，咁煮到佢啱啱好熟嗱。你而家一落咗鑊咧，佢就開始變色噶啦嚇，就落咗鑊開始變色噶啦。咁咧就係唔使落水啊你。當然呢時候你要落啲酒啊 OK， 但係咧我中意咧就係直接就係咁慢慢咁樣炒熟就 OK 噶啦呢個繼續炒佢啦，係唔使冚蓋啦。咁你可以有醬香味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啲生抽落去啦，可以加啲辣椒落去啦等等，你中意個味道其實都可以嘅。而家咧就差唔多熟噶啦，咁樣大概而家7-8成啦，咁我落啲沖落去，咁再兜佢，咁咧就得噶啦。清炒牛心，口感嫩滑，營養豐富。熒幕上嘅呢一個炒腰花，林江老師教你點樣炒到鮮香嫩滑，又冇腥味，一定唔可以錯過啦！我哋今日咧炒呢個牛油，炒呢個牛油真係有啲味。再嚟呢個酥油咧就係去咗水嘅奶油。又講錯，